今日我哋整個花雕熟醉蟹，20年嘅花雕酒、冰糖、檸檬片，我哋嘅花雕酒、薑片、米酒、生抽、蠔油。咁咧我哋咧慢慢攪下佢，搞到啲糖溶晒為止，等佢啲味道咧均勻咁出咗，同埋呢個天成一味嘅鮮味生抽。嗱啲蟹咧我哋就凍到佢暈咗，凍唔喐噶啦，咁咧就剪咗條繩佢，擦乾淨嘅呢啲啊，呢啲梳啊。呢啲係點啊？OK， 切咗你啲屎出嚟啊！好，搞掂。啲蟹就洗乾淨啦。呢隻蟹咧凍嘅時候咧，佢撐啊，軟咗啊。呢啲斷埋啊。所以凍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夠擋第二嘢，盡量唔好俾佢喐。嗱，啲蟹咧就擦乾淨啦。我哋咧再去嗰度攞啲清水沖佢哋，一塊薑片，一塊檸檬片。咁啲蟹咧就好香噶啦。呢啲規格嘅蟹咧，我哋蒸18分鐘就可以噶啦。水滾先落啊！如果唔係咧，隻蟹翻醒嘅時候咧，嗰啲蟹爪就斷晒㗎啦。好嗱，嗱啲蟹咧啱啱蒸咗18分鐘，咁我哋而家熄火，熄火之後咧焗佢3分鐘，隻蟹就得㗎啦。隻蟹正到，咁我哋就放咗我哋啲汁落去。我哋買咗6隻蟹咧，3隻咧就用呢啲方法去浸。呢個蟹咧要浸足24小時，係嘛？嗱，呢個花雕熟醉嘅黃油蟹咧，我哋琴日浸到依家浸咗24個鐘頭㗎啦。咁咧就喺度撈起佢先。咁依家咧我哋就點樣剁開佢嚟食啦？先舔呢個大蟹蓋先。哇！呢啲膏啦，有黃油，有啲靚膏喺度㗎啦，就去咗啲蟹腮啊啲等等啊。咁我哋就去咗啲蟹腮。好嗱，呢隻咧就係花雕熟醉蟹啊，好靚膏㗎。